咁你咪即係使咗4萬蚊搞個玩具錶翻嚟？當時咧，佢就攞咗呢份正品報告俾我嘅。我諗住勞力士，你運動款嘅你點你都值個幾萬蚊噶嘛。加上佢當時又話手頭緊，咁我話有呢份報告咁咪轉咗俾佢咯。我第一個月揾佢嘅時候，佢話手頭緊，騰唔到俾我。然後第二個月咧，我再揾佢嘅時候，佢又冇覆我啦。然後第3個月，直頭電話都唔聽。即係依家係直頭電話都唔聽你嘅。係啊。其實好簡單嘅，無論睇錶睇咩都好，你睇下呢個錶，呢個橄欖球，你見過有咁樣嘅橄欖球咩？你自己個手錶你除落，你自己睇下，你攞放大鏡自己去睇一睇，你睇下嗬。首先一個報告，你唔係話睇一個報告咧符合一個正品要求就 OK 噶啦。呢個鑑定機構啊，佢係好尊重客戶嘅要求嘅，客戶叫佢鑑定機芯就鑑定機芯，鑑定邊度佢就指出呢部分嘅鑑定係你自己冇睇清楚，你睇下。經客戶委託對該錶嘅機芯進行真偽鑑定，鑑定之後確定呢個機芯肉眼可視係主體符合正品要求，係話佢個機芯符合正品要求，唔係話呢個手錶符合正品要求。咁嘅咩？咁我諗住你手錶攞去做咗鑑定係正品啦，就應該冇問題㗎啦。要主要睇下人哋出嘅呢個報告係鑑定係乜嘢，佢鑑定只係鑑定個機芯，佢冇鑑定你呢個手錶整體嘅手錶。即係呢個我同你講過好多次嘅，你呢個手錶最簡單嘅就睇呢個橄欖球就 OK 啦。你見過有咁樣嘅橄欖球嘅咩？當時未睇嘅。你睇下你自己嘅呢個，你睇下就係一個橄欖球嘅一個形狀。你唔可能話淨係人哋有證書你就做個證書過嚟就 OK 嘅。你睇下呢個位置好簡單嘅，點樣去睇呢個呢？因為你要理解造假係點樣做嘅，佢模具做出嚟咧係好粗糙嘅，需要去做打磨，所以導致咗你睇下佢呢個位置，佢係已經係拋光拋到呢個已經滑邊啦。你睇下你自己嘅呢個明明就係一個直角，但係佢呢個明顯就係一個滑邊噶啦。點解咧？其實就好似同我打金嘅原理一樣，你嗰個金壓完條，你需要做出好嘅完美嘅花款，你必須要搓。點解要搓走咁多金粉咧？你就係要將佢搓平搓好一樣嘅。造假嘅話，佢個模具係做唔出嚟咁完美。你睇下。呢個係直不甩一條線，好直嘅，係直角嘅。你再睇下佢呢個，你睇唔下？佢已經係打滑邊啦，因為佢拋光，佢為咗要將佢拋靚仔，所以佢已經係拋到滑邊啦。單憑呢點，呢個手錶就唔可能真㗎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你依家你咁樣搞嘅話，呢個真係，唉，你睇下點樣咯？因為你呢啲你自己壓俾人嘅，人大不了同你講就係斷壓嘅啫。所以咧，我都唔知你呢個事情究竟要點樣去追討。啊，我都唔知啊。你情我願，我揾佢唔到添啊！依家證書咧，所以你做嘅時候咧，你唔可能話單睇一啲啲，你要整體去睇啊。佢提供俾你嘅證書要去睇，但係貨一定係要睇。我哋重點仲係要睇貨。當時太急啦。呢個真係我都幫唔到你，真係唔可以急㗎，係做我哋呢行一定係要淡定。你呢個睇下點樣處理吧。